好。呢條水喉會跣㗎，上水喉有機會會跣車㗎。好啦，華哥正式等我哋踩啦，喺後邊，快！阿琪你行第二啦，你咪你舐嘢㗎啦，俾後邊頂死，係啊！哎呀！喂，幫手！慢慢嚟，揾到個幫手。唔使，邊度得㗎啦，佢行。好撚斜。解釋未捉實，得，我捉你。得唔得？喂，揾到個，俾前面累啊！所以真係冇跟緊跳啊，大家。教訓你唔好跟車。係啊。好嚟。哇！呢個掂。好，keep 翻入去。好。哎呀！冇嘢。冇嘢。我隻人冇事。跳得快嘅，唔好搞啦。等陣我幫你揸扶住。OK，冇事，最人冇事啊！跳車跳得快呀！繼續跳好。先飲埋勁。好嚟啦喂！好 keep 翻嚟啦嚇，小心啊！哎呀！keep 翻齊喎，後邊嗰啲即刻縮晒。後邊嗰啲唔敢落。今日睇下邊個最多，keep 翻一兩次。小心。揾連做乜啊？孖寶。我有啲陰影啊！冇搞啊！你今日未試過喎。我寧願堆車做下追仔好過啦。OK， 掂。咁咪落晒啦。係啊，哇！犀利，攞緊嚟，好嘢。掂啊！有人落緊嚟，咁犀利。係落緊嚟。啊呢個。喂，掂啊，好嘢。 OK 啦，36斤。繼續。一肥包得喎呢次。哇！哎，山姐話第一次你落水。今日咪講少啊。係啊，唔係易㗎。同嗰人唔同啊。食菜咁食啊！勁啊！出咗平衡啊嘛。好嘢，而家出兩個料豆，我都話你得㗎啦，有冇過到嗰條橋都得㗎啦。佢都未得啊，唔好話。哇！你睇我碌落去點過啊？你一卡都死啊！仲話想過。希望唔會失手啦嚇。勁啊！都過到。我見到我。唔係上樓梯。哇！上樓梯。犀利。邊度得？哇！呢條上。哇！係。唔得啦。正梯要咯。側邊，哇！掂啊！呢度偷上嚟。係。哎呀，唔得，爭啲。俾多啲嚟。翻轉頭嚟。斜佬加樓梯。係我哋推斜佬加樓梯啊！哇！犀利啊，長哥。勁唔勁啊？勁。我哋斜佬加樓梯。冇錯啦。哇！犀利。哇！最後尾硬上去，犀利。我唞啲咪唔要。咪啦，最後尾嗰兩級硬上去啊！好，前啲。推過嚟。哇！犀利啊！推過嚟，依度兜翻上去得，依度兜翻上嚟得。嗱，個個都斜佬再樓梯啊，犀利。好，上晒。關啲細出嚟。哎呀，幾定。好，山車話表演幾廿級樓梯。
哦，大師傅啊！會睇佢啦。哦，仲上埋喎。係啊，好勁啊佢！除咗新洲華上咗之外，個個都推車。哇！第一次已經行到呢度啦。第一次搞